哇！又係我哋兩條閪佬啊！今日我個閪佬咧話帶我去廣州有一處好有日本街頭風格嘅地方拍一輯 City Boy 嘅相喎。到底咩係 City Boy 啊？好多人咧都以為咧 City Boy 係一種潮流時尚風格，倒不如話佢係一種對美好生活嘅積極向往。中意陽光嘅佢哋。冇錯啦，即係所以你會發覺咧，其實佢哋好多拍照都係隨拍嘅，唔擺 pose 嗰啲嘅。到咗就係呢度啊！就係呢間老東北炸雞店。係咪玩嘢啊？講笑啫，對面 A 度係嘛？咁如果講翻 City Boy， 就歸根到一本雜誌叫 Pop Pie， 就係呢個啊，正喎！呢間嘢嘅老細，我哋去揾下佢。DJ Crazy Six。1977年4月10號嘅 Pop Pie 啊！哇，幾多錢啊？喂，老細呢本買咗幾錢啊？唔記得咗啦，530 yen 啊，應該係。嗰陣時，Pop Pie 咧係當時嘅大力水手個名 ，Pop Pie 同名嘅。因為我話 City Boy 唔係一種潮流風格，更加都係一種 lifestyle。我哋可以睇翻嘅，因為呢個係 museum piece， 好驚啊！而家你唔好整爛個袋啊！呢度講咩你知唔知啊？不良少年嘅風俗史、地獄拉麵、野球拳。嗱，希望唔好日本人拆到啊！其實佢唔係一本時尚雜誌嚟嘅，係一種生活嘅指南。冇錯啦，嗱呢個吉他啦，係咪滑板啦、啲車啦，教你玩骰盅喎。其實呢本都係一本心理學嘅書嚟㗎。當你手度揸住2個1嘅時候，你應該點樣捱？哇！你睇下，教你用啲工具點樣可以賣咗個人佢啊嗱。所以教你成為一個騎師啦，係啊，教你成為一個殺手必須嘅工具。殺手佢可以用槍啦，戴眼鏡嚟到掩飾自己個樣啦，唔俾人認得啦。同埋呢副眼鏡當其時係透視眼鏡嚟嘅。咁犀利！係啊，嗱呢啲又係透視相機嚟嘅，當其時。透視相機，你知唔知嗰陣時已經好先進嘅？可以通過呢啲相機咧拍到穿牆。1977年6月10號 ，Magazine for City Boy。你唔好影呢度，影呢度。你睇呢個人嘅肌肉，我有得揮嘅。呢度開始咧就會帶出一啲時尚嘅一啲 item 啦。啱啱創嗰個開始咧係生活帶出時尚。幾時開始變時尚雜誌㗎？我應該係2012年。新嘅係點嘅咧？請咗個總監翻嚟，叫做木校夏浩，帶咗一個搭配師叫做長谷川昭雄，佢哋重新定義翻 City Boy，所以你睇翻後期嘅雜誌就唔同咗啦，佢真係變咗一本時尚雜誌。之前係生活帶出時尚，而家係時尚帶出生活。睇唔睇到啊？後期佢雜誌上面依然都好堅持用翻 Magazine for City Boys。見唔見到佢唔係擺拍噶嘛？嗱，擺拍呢啲叫擺拍，即係好挫嘅咧，明唔明啊？擺晒 pose 嗰啲咧，同埋呢啲全部都唔係 model 嚟嘅，素人嚟嘅，隨拍嚟㗎嘛？隨拍嚟㗎，係咪要買個褸㗎？有啊，我有帶褸嚟啊！今日幾多度啊？40幾度咯。大家想了解更加多關於日本 fashion 嘅話咧，推薦大家睇呢本書叫《Ametora》，中文叫做《原宿牛仔》。前提係你要有耐性。喂，我有耐性啊！你係咪真係有耐性㗎？哇，係啊！喂，哇，好辛苦啊！等我嚟啊！嗱，呢啲咧真係好有意思嘅，你睇下佢講述咗 Pop Eye 點樣開始嘅。閪佬又喂，閪佬，其實點樣影出 City Boy 風格嘅嘢啫？個 City Boy 咧都中意攞杯咖啡嘅，1蚊咋，2杯42蚊。行嘅時候咧，一定要感覺好忙，好靚仔，年輕有為，跟住好忙。呢啲人係好忙，好忙，係啦。進入呢種狀態嘅時候咧，已經好忙，好型，咁就好 City Boy。喂，而家好忙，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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咁我而家好忙，哇，好忙，好喂，做乜搞人拍都唔拍緊我咩？喂，開始啦！好忙啊！嗱，而家認真嚇。嚟啊！原來呢間店個老細咧收藏咗好多正嘢啊！喂，佢係咪 Tupac？個中意 rap 嘅人應該都知道佢噶啦。呢度啊，喂，呢隻得啊，當山童啊。佢會當山童，係啊，有啲咩日本動作女明星有童嘅？你有諗諗？香港我知咩啊？鍾欣桐咯，係動作嘅女星咩？係啊，你冇睇你講啊？咁啊，都睇過㗎啦，冇拍冇打片嘅佢都。哦，呢個咪終身名菜？哇！真係介但係日本菜嗰間，就係佢。有首歌好出名，叫 Oh No Oh Yes 啊，係冇。佢嘅作曲者係佢啊，竹內瑪利亞，黑色啦。我淨係識小澤瑪利亞啫喎。喂，呢個我唔識喎，但係我聽過好似六爺好熟㗎。有喺小澤瑪利亞啲片裏邊見過六爺啦。好似係喎。
音樂叫 City Pop， 咁廣東話應該叫蒸汽波。Stay with me。你嘅説話令我跌入某條深淵，棲身於冰川，瞬間失去溫暖。每當我掛念你，就會不禁心酸，失去晒方寸，只怪我心軟。Baby， 答應我要好好照顧自己。你想要嘅 sorry， 我俾唔到你。你話過放過你就等於放過自己。OK， 我會好心死，冇乜想講，每一晚把自己困喺間房。